嚟咗機場，嘿，又係佢，又係佢啊！我哋出發。哇，係咪好抵啊？240K喎，我點解下下都要咁多嘅？食嘢啦，11歐，4歐，5個半。可樂呢？可樂係4.1歐。7.6歐，9.3歐，6.8歐。呢撻呢？呢撻就6歐，4歐。呢啲8、6。骨頭佬嚟嘅喎，哎呀！30、40。好啦，攞咗車啦，俾咗呢架我，都好大架下嘅。咁啊，檢查完一輪啦，影完相啦，咁啊，呢個嘢就非常之好啊，周圍都有少少箱，咁啊，擺好晒啲嘢，咁啊行李啦，咁啊擺好晒，咁樣啦，啊，仲有一個座位，2個座位，咁咪舒舒服服可以匿上去啊。好啦，跟住嗱，有呢啲傷痕，4條拎都有花，揸呢啲係安心啲嘅。你比較全身冇瑕疵嘅，我仲大鑊。嗱，我本來租呢架嘅，佢俾我嗱呢架標誌2008，佢俾咗呢架我，呢個係 Ford 嚟嘅，呢個係 Ford 嚟嘅，咁啊，呢個hybrid 喎，應該慳有啲啦，係咪？嗰架就咁樣咯，咁啊好明顯就呢個大啲咯，呢個高身啲，你睇啲窗就睇到啦，啲窗大隻啲嘅，啲窗高身啲，呢架高身啲。我揀呢架嘅，咁啊都望下佢咯。哇！咁樣諗住未揸過標誌，揸下標誌，個頭就咁樣嘅。哇！你嘅呢啲都係周身傷痕，呢把白色我都好瀨嘢，不過其實炭灰都好咩，都好蝦人，好深色嘅。好啦，準備出發。嚟到馬德里啊，8點50落機，攞晒行李咧都成個鐘頭，差唔多10點幾先至去攞車嚇，去counter嗰度搞登記啊，搞手續啊咁啊，跟住咧就攞車咁啊 set 晒啲車 cam 啊，成啊咪咪摸摸啊，而家個鐘係咪唔啱啊？而家12點噶啦嚇，咁啊係咯，咁啊車 cam 啦。跟住就開車啦，咁啊呢個係嗰啲油電車嚟嘅，咁咧着車係啦，着車佢話俾你聽，叫你咁樣啦，查，跟住咧就係咯冇聲嘅，我開頭唔知道，係咁
喺度搞嘅車咪以為冇撻車聲嘅，其實已經係 OK 咗嘅。好啦，準備出發啦！右太好大架車，咁啊啱啱出嚟機場嗰個路牌，啲路牌冇英文嘅，咁啊真係靠個導航。跟住個車，我自己攞個手機嚟做導航。跟住架車咧就唔知點解，可能頭先唔知撳咗啲咩咧，係咁喺度導航，咁咧變咗咧，我要記住唔好聽佢講嘢，咁我要一得閒就望翻我嗰個機咯，咁啊，要行100嘅，我行緊88，先，咁啊，係幾靚喎真係，呢個地色，咁啊，啱啱出嚟機場。停車場出嚟嗰下迷茫啫，出嚟都叫大路咁啊，都冇乜特別嘅，咁啊都係右軚咁啊，左軚啊，嗱間中都揸嘅，咁架車係大啲，咁都冇乜特別嘢，覺得好驚嚇，因為始終都係 highway 啊，咁啊 highway 易揸啲嘅，咁啊慢慢嚟，咁啊暫時啊補行程嘅，支支左左整下嘢咁啊。估唔到琴晚瞓得好喎，佢真係特選經濟貴少少咁啊，但係咧就即係好似大班椅咁，即係可以挨後躺平，仲有晾腳，跟住仲要兩隻腳板有嘢撐住嘅，咁啊即係叫做趴喺度瞓得幾舒服下㗎喎，咁唔係屈住啊 OK 喎，個位又同嗰啲普通經濟艙闊少少啦，咁啊。真係瞓到都幾好瞓啊！瞓到望下鐘，哇！瞓咗11個鐘喎，醒啦！唔好再迷啦，咁醒咯。跟住，原來都仲有個幾鐘頭落機啊！即係瞓醒覺，再咪咪摸摸食埋早餐咁啊落機啊！咁啊就係咁啦 ，OK 咯。個咧佢咧。係咪就咁咧？攞啲醬咧溝埋佢撈埋佢就食嘅咧？咁啊，今日住呢度，先一推入去，買啲洗嘢噶啦，成劈喺度啦，掂晒啊！呢啲餐具啦、杯碗碟啦、焗爐啦、洗手盆啦、微波爐啦、電磁爐啦、抽油煙機啦、洗碗碟機都有啊！呢間 Capsule 啦 ，Hit Studio 嚟嘅，出邊環境非常之好。哇！呢間真係抵住，住一晚啫嗰個。先廁所，哇！新淨光猛，我中意啊！我係中意呢啲白白地咁啊，幾個大衣櫃，一組、兩組，仲有3組，即係〜